今次同大家分享嘅呢集咧，係我自己親身嘅經歷。嗱，點樣係上帝點樣觸動我，能夠進入呢個靈修嘅狀態。所以呢個即係嘅 spirituality in action 呢個咧就係對我嚟講係好真實嘅一次經驗。所以即係我都好期待㗎。我都因為今次我見到呢件事，一陣同大家講咧，就係我真係呢個係我未試過響咁嘅途徑、咁嘅方法去演繹過我今次呢40篇嘅製作。因為我哋所有嘅嗰40幅畫咧，我都係響呢本書叫《40 Days of Prayer》入邊嘅。咁而呢本書係一個空白嘅書，即係其實都係空白嘅啫。但係真係我係響入邊體會到好特別、好神奇地體會到上帝每日都有個啟示俾我。我嘗試去咁做，嘗試咁畫。一陣我先話俾大家聽。但係即係有度我就想同即係大家係分享嘅。好，唔得，OK，呢個好。即係我真係覺得 spirituality in action 屬靈點樣去行出嚟咧？我真係覺得第一個我感覺到咧，就係呢個耶穌基督就係咁樣。耶穌基督道成肉身嚟到世界上面，就係我哋最好嘅榜樣。呢個 spirituality in flesh 去俾我哋，我真係覺得呢個就係好真實嘅，呢個就係即係好行出嚟嘅呢個道成肉身就嘅關鍵。但仲有啊，我真係覺得呢個係一個我哋嘅 purpose。我哋點樣能夠理解到我哋每日做嘅嘢，能夠係有 purpose 去做？我哋真係人生響好多嘅環境當中，好容易係抹殺咗我哋嘅 purpose。但係呢個 action 背後就係我哋顯露我哋 purpose 個定義。第三就係我哋真係呢個 God driven， 唔係我哋可以做啲乜。你成日話我可以為神做啲乜？就係我呢個咁嘅即係呢個靈修嘅系列啦。我真係覺得係上帝 driven， 而唔係我計劃之內。完全係好神奇嘅，唔係我計劃之內，但係上帝計劃俾我。所以我真係點樣去展露呢件事，同埋真係 from being to doing。我哋真係能夠點樣去將個實踐，能夠將我哋所理解、所知道嘅嘢，能夠化出嚟，變成行動，變成一件嘢。呢個係做出嚟更大嘅效益咧。同埋呢個係 grounded in God。我真係覺得呢件事係真係喺上帝面前完全 grounded， 完全喺佢自己嘅旨意當中去吸收，同埋個養分咁樣係吸收，係 grounded 好 solid 嘅喺上帝面前做，同埋真係 reflecting Christ。我真係能夠點樣去表達出嚟？佢真係能夠將我哋好容易表面一睇一大對塊鏡，你睇下係咪耶穌嘅樣？我哋真係要學習嗰陣時，我哋知呢個世界有時兩個牧會啦，見到好多人都話主啊主啊，阿爸父，但係真係另外第二個樣嘅。所以我哋真係點樣 discern 呢件事？我自己 discern 呢件事係點樣能夠體會我哋做出嚟嘅所有行動係咪合乎上帝嘅心意？係咪照住耶穌基督嘅樣咧？最尾一個，我哋之前我真係講 spirituality in action， 有一個好緊要嘅角度，就唔係自我陶醉自嗨啊，完全唔係自嗨，而係真係有個心去 expanding the kingdom。我哋真係要體會點樣去追尋上帝更大嘅旨意，點樣追尋上帝更大嘅旨意喺我哋身上。所以呢件事咧就引導我，即係呢件事係做我今日呢個靈修，即係呢個系列咧，即係我都講啦，我都幾感動啊！即係呢個咧就係咁樣開始啦。咁咧就同我解釋下先，呢本書 40 Days of Prayer 係 Saddleback Church， 即係我哋教會做㗎啦，喺美國做嘅。呢本書係一個小組系列，咁啊40篇，大家睇住去讀啦。咁嘅書就40篇嘅禱告，我哋翻譯咗做中文嘅，我哋翻譯做中文，即係今日都係一樣嘅，都幾靚啊！就係每篇咧就係都係有篇道啦，即係咁樣，佢有
先啊。佢咧就每度咧有啲空間俾我嘅，即係見到有啲白位留白嘅位啊，就俾我嘅。咁我點咧？我就初頭我就攞到呢本書啊，即係想咁即係教會叫做啊嘛，咁咪叫做咯。咁我就第一即係教會做呢個小組系列，咁我嘅第一個行先啦，我第一個去做呢個靈修，所以咧我就去即係從上水做呢個。咁完全係為咗做靈修咯，咁要做靈修咯，咁跟住我就點樣去經歷到呢40日？其實唔係呢40日，係4日再加36日，我旅程係點樣行咧？咁所以呢個40 days of prayer and pain 真係我係攞住一紮筆、顏色筆、普通木顏色筆，即係咁樣去做。跟住點樣做到呢件事出嚟咧 ？Day one， 咁我而家請阿 Polly 咧，我就幫大家讀出嗰日嘅經文，能夠跟住我就再講嗰幅畫係點樣，好嘛 ？OK， Polly。第一天經文嚟自約翰福音第15章5到7節。我是葡萄樹，你們是枝子。那些住在我裡面的，我也住在他們裡面，他們就多結果子。因為離開了我，你們就做不了什麼。不住在我裡面的，要像無用的枝子被丟掉，枯乾以後就被人堆起來用火燒掉。但你們若住在我裡面，我的話也住在你們裡面，無論你們想要什麼，都可以祈求，而且必定蒙應允。呢幅咧就係我自己畫嘅畫，呢個 Day One 嘅。你會睇到，即係我自己諗嗰時，突然間呢個意念就話葡萄樹枝子呢個關係。咁我就係真係好希望我哋都興旺啦。但係最關鍵嘅就係呢個主題，就係嗰丟喺側邊嗰一碌木，就係我真係唔想，我就係嗰碌木被丟在火裏燒咗嘅感覺。所以即係成個重點就係嗰碌木，我就係咁呢個咧就係我自己嘅畫工啦。呢個就係我即係好幼稚嘅，好低 B 嘅其實。OK，Day Two。第二天經文嚟自約翰福音第15章15至16節。我不再稱你們為奴僕，因為主人不會向奴僕吐露心事。但如今你們是我的朋友，因為我把父告訴我的一切都告訴你們了。不是你們揀選了我，而是我揀選了你們。我派你們出去結出永存的果子，這樣你們奉我的名，無論向父祈求什麼，他都會賜給你們。第二段呢段經文，我自己睇落嗰陣時，我就體會朋友僕人同朋友，我係僕人就僕人，我身份就僕人，我係朋友嘅朋友，身份就朋友。原來即係我喺呢一刻，我突然間體會，僕人同朋友係我哋選擇嘅。上帝係俾我哋真係，只要我盡心喺佢哋面前，喺上帝愛嗰邊，我就可以成為佢好嘅朋友。原來朋友同僕人係一念之差，所以我將呢個念咧，你見到左邊嘅念咧就係僕人係唔開心嘅，右邊就係一個朋友係好開心嘅。所以就話朋友與僕人嘅關係係我哋可以選擇嘅，而我哋已經選擇咗美好嘅嘢，我真係可以寫低落嚟，畫低落嚟，咁咪好咯。嗱，呢幅又係第二幅係我嘅畫作啊！呢個就係我，即係我能力就差唔多係咁啦。第三啊，第三天腓立比書4章6到7節，應當一無掛慮，倒要凡事禱告，把你們的需要告訴上帝，又要感謝他為你們所做的一切。那麼你們就會體驗到上帝的平安，這平安超越了我們能夠理解的任何事物。你們活在基督耶穌裏，上帝的平安就會保守你們的心懷意念。
第三幅就係你見到啦，好清晰啦，呢個係愁啊。阿愁咧就最能夠表達到一個憂愁嘅狀態，你點叫佢都係咁憂愁。但係睇下由阿愁咧，佢叫我哋即係上帝叫我哋應該一無掛慮啊嘛。阿愁咧就拿住十字架，即係話縱使我哋最愁嗰陣時，佢比愁更愁嘅話，佢都能拿起十字架去祈禱。阿愁都祈禱咧，咁嚟應該都點都要祈禱。即係咁樣呢個，即係我覺得係一個好 remind 到我自己，縱使我最差環境，上帝必定保護。第四天，約翰福音16章23至24節，我實在告訴你們，你們將直接向父祈求，因為你們奉我的名祈求，他就會應允你們。你們從來沒這樣做過，但你們現在奉我的名祈求吧，你們就會得到，還要有滿足的喜樂。當睇過 Inside Out 嘅朋友，你一定識阿 Joy 嘅係咪？阿 Joy 同阿愁咧都有兩個好清晰嘅角色啊！我睇呢度就係話，佢就係英文話 ，Ask and you will receive, and the joy will be complete。即係話，你只要係 carry 住你有 joy 嘅心咧，你就能夠 complete 你嘅生命。我真係覺得呢樣就係我諗下阿 Joy 咧，阿 Joy 咧，佢都能夠去求問上帝，佢都問上帝。之前 ask 就係個主體，就係呢個我即係就係個關鍵。阿 Joy 都要通過 ask 你就會 receive 噶啦。所以上帝嘅恩典係好大。咁臨到落我哋，所以我真係要，就算你幾 joyful 都好啦 ，you need to ask。咁嘅話咧，你就會係完全攞到 complete 你嘅生命嘅所在。嚟到呢度，我做咗4日嘅禱，即係4日咧祈禱啦，4日靈修，即係有個攀到，即係我靈修咧，就係我畫喺我側邊嘅一個框㗎，有一個框嘅畫低嘅啊。呢個框咧，我都畫咗2個鐘嘅，即係因為我唔識畫畫啊嘛，即係真係畫得唔差咁點啊？咁畫呢2個鐘啦，咁畫。咁我畫咗呢4幅畫之後，我就真係好體會，上帝你竟然每4日，即係每一日，你都俾個啟示俾我，我真係竟然我就諗到嘅喎。我咁咧我就諗，其實上帝我可以為你畫40幅畫。就喺呢篇度做40幅畫嘅畫作，我就能夠希望通過呢40幅畫嚟俾你有新嘅感受，即係呈現俾上帝啊！所以我呢個祈完禱之後咧，嚟緊嗰幅就係第5幅畫，你要睇下個分別係咩？第5天，詩篇37篇第4節，要以上主為樂，他就會將你心裏所求的賜給你。呢幅係一個好難畫嘅畫，因為你睇由第4幅呢啲嘅卡通畫到第5幅係截然不同，個 detailness 啊，即係所有嘢咧，我都震驚我自己，點會畫到呢幅畫嘅？我真係唔知點解會畫到呢幅畫。總之就係只不過1日嘅轉變 ，one day apart。能夠去睇，即係我睇到呢個就係話，佢能夠俾我體會到好深嘅。我入邊有一個超自然嘅力量喺我入邊，我真係能夠體會到點樣 delight yourself in the Lord, and He will give you the desire of your heart。即係呢個點樣去體會 desire of your heart 啫？你嘅心思意念點樣能夠呈現出嚟咧？我睇到呢個即係畫呢個公仔嗰陣時，個公仔係好天真，同埋佢嘅心靈係真係好簡單。其實我哋真係唔需要好複雜嘅環境，我都可以做到好簡單，享受 desire of our heart。所以呢個就係即係呢個好感動我，就係除咗畫得，即係我覺得哇畫得咁靚，同埋咧我有個姊妹咧就好似呢個樣嘅，即係我每次出嚟嗰陣時都話哇好似你啊，好似你啊，好似你啊，我唔知係咪朝住佢畫咧，即係咁樣啊，即係唔係朝住我老婆畫，朝住佢畫，即係咁樣，即係好似呢個樣。即係咁樣，所以呢個就係
我喺上帝面前係可以好天真、好真誠地係同佢真係好深度嘅接觸嘅。第六天，約翰福音14章12節，我實在告訴你們，我所做的事，信我的人也要做，甚至要做更大的事，因為我要到父那裏去。呢幅咧就係好特別，就係俾我即係睇到一個更大嘅事，更大咧就係我哋個即係就係個 keyword 更大。我就諗，就算我哋做更大嘅事，點樣能夠回復翻俾上帝咧？所以見到有倒影，我畫咗出嚟，個倒影就係十字架嚟嘅。即係呢個就係我感覺到，我哋更大嘅事都好，唔係更大嘅名聲、更高嘅 title。亦更大嘅事係一定要反映翻喺上帝面前，係真係為佢做嘅。所以呢個更大，我就睇到就即係所謂嘅更大，就係反映耶穌基督喺我哋身上面嘅作為嘅睇法。呢個真係即係對我嚟講又係幾感動嘅呢個。第七天，約翰福音14章13至14節。無論你們奉我的名祈求什麼，我都會成全，好讓子為父帶來榮耀。儘管奉我的名祈求吧，我必會成全。呢篇嘅約翰福音係我體會就係好清晰俾我睇到 glory 榮耀係乜嘢事。glory 有一套睇咧就係即係純粹睇字體啦，但係好緊要就係睇到左下角有十字架。我哋點樣呈現翻個 glory 同十字架嘅關係？點樣表達出嚟？呢個就係我自己睇就係我哋點樣喺任何環境之下都係能夠擴展上帝嘅國度、上帝嘅榮耀，而喺上帝當中去呈現出嚟。即係呢個咧就係我嗰陣時嘅心情咯。又到咯，咁而家呢個咧就係7日咯，係咪啊？7日咯，7日咁過去，我自己再睇翻，咁跟住第8日係點咧？即係我自己感覺嗰陣時咧都幾興奮喎，日日都有咁嘅意念，日日都咁睇法嚇。跟住第8日咧，完全我係嶄新用個新嘅角度去再做啦，係咩咧？第8天，羅馬書8章38至39節，因為我深信無論是死是生，是天使，是掌權的，是有能的，是現在的事，是將來的事，是高處的，是低處的，是別的受造之物，都不能叫我們與神的愛隔絕。這愛是在我們主基督耶穌裏的。呢個咧就係我體會，就係第8日啦，呢個即係第2週嘅開始。我就想用漫畫嘅形式去做啊，即係漫畫，因為即係你見到阿愁啊嗰啲都係漫畫啦。你見呢幅漫畫咧係即係比較成熟嘅漫畫，其實轉咗我冇啊，係幾日啫，即係就咁樣做。咁就我睇到有乜嘢能夠去叫我與基督嘅愛隔絕咧？高處低處咩都好，我就真係諗到就係 no， 即係咁樣 say no。即係咁樣，咁我就真係好體會呢個，同埋你知我開始有咧，你見嗰兩隻雀仔咧，就往往就係喺個天空度飛緊嘅，即係我就將兩隻雀仔畫咗出嚟，真係好感受到呢種自由，呢自由感覺呢個 no 呢個感覺，即係呢個我哋企喺呢個世界上面一定要企得穩，要 say no 嘅就 say no。要 say yes 嘅就 say yes， 呢個咁嘅感覺咯。OK， 第9天，提摩太後書2章13節，我們縱然失信，他卻依然信實，因為他不能否定自己。呢幅即係冇法，即係唔係做翻卡通啦。我諗翻呢個即係一個片段。即係曾經我試過有一個好低落嘅時候，去到公園好低落。嗰陣時諗翻呢件事，突然間有個外國人行埋我身邊，
佢冇講嘢，佢就係講一句話 ：look up，look up。你向天咯，向天睇啊！呢個就係話，當我哋人係最灰沉或者最迷失嘅時間，我哋都會中意 look down。其實 look down 你冇得解決嘅，你嘅問題冇得解決嘅，因為解決嗰個人係實上帝，你能夠開啟你嘅心去解決你問題。其實成幅畫嘅重點就係嗰條彩虹，就係上面嗰條橙色嘅條彩虹。look up， 答案就喺上面。所以你一定要，所以遇到問題嗰陣時，大家一定要 look up。就算你而家功課好難做 ，look up。就算你而家遇到好多困境 ，look up。呢個 look up 就係讓你能夠解決。但係呢個感覺都幾有詩意啊！呢個即係幾有詩意。我真係我即係呢幅我又係幾中意嘅幅畫，即係咁樣。OK。第10天希伯來書13章5節，不要貪愛錢財，要滿足於自己所擁有的，因為上帝說：我不會失信於你，也不會離棄你。呢幅咧就係即係我嘅你覺唔覺得個人好頹啊？覺唔覺得啊？都好頹啊，都冇得再頹啦，已經嚇，即係乜都最好頹。即係我諗就係話，我哋任何人都經過好頹嘅嗰刻嘅，但係好頹嘅嗰刻當中，我真係第一次咧，我就試下畫手啊。其實手係好難畫嘅，手好難畫，即係我真係都唔知點畫。即係咁樣，即係有參考嘅成日，即係我淨係覺得，無論我哋點樣，我哋都係喺上帝嘅手度，所以佢係唔會離棄我嘅。縱使我哋係未能夠解決現時嘅問題，但係佢都完全唔會離棄我。總之，我哋都係佢嘅掌權之下發生嘅，所以我真係好體會呢個。即係好最艱難嘅時候，總之我係唔會離開你嘅手嘅，我係唔會離開你嘅手。呢個就係我好堅定嘅信念。第11天詩篇139篇17至18節，上帝啊，你對我的意念多麼寶貴，他們多不勝數，他們比海沙更多，是我不能數算的。呢幅畫我記得嘅就係話，當我畫嗰陣時咧，我就諗到，即係大家睇個沙灘足印嗰種，即係嗰個感覺啊。沙灘足印就話，我哋當我困難嗰陣時，見到地上沙灘得一雙腳印，得我自己行緊，即係感覺呢個足印咧就喺呢度。原來唔係啊，上帝係托住你、抱住你，嗰雙足印係上帝嘅。呢幅咧就係我真係好體會到。我哋一有困難嗰陣時，上帝嘅愛，佢嘅恩典，好似海沙一樣去鋪滿嗰個地方。佢真係好感受，我感受到上帝愛嘅真實，佢海沙一樣咁多。但係同時之間，佢嘅足印係能夠擁抱住我哋，叫我哋能夠喺佢用大嘅恩典當中係承載我哋，擁抱我哋。所以，但係呢幅畫難嘅就係即係有個重點喎嚇。你會睇到張足印啊！我睇到就唔係個陽光，個陽光咧係好難畫嘅，即係陽光係好難畫嘅。即係點樣睇到陽光？即係我就唔知點樣可以就畫到嘅。即係所以呢個陽光咧，就係俾我哋一個好新嘅角度、新嘅視野，睇到佢嘅愛係無微不至。第12天馬太福音7章11節。你們這些有罪的人，尚且知道拿好東西給自己的孩子，更何況你們的天父呢？他會把好東西賜給那些向他祈求的人。呢幅畫即係呢個爸爸同呢個仔啦，即係個關係。其實畫呢幅畫嗰陣時咧，係我同我仔嘅關係。我真係體會。上帝點樣推動我自己？即係我就係好愛我仔啦，我3個仔女，仔喺中間嘅。
佢真係能夠，我真係點樣體會個好嘅關係嘅意思係咩咧？所以我就畫呢幅畫嗰陣時咧，我真係好體會到係即係個關係係好深嘅。需要深嘅，但係唔係淨係搭膊頭嗰陣時，我一齊玩，一齊好開心。我真係體會到上帝同我哋嘅關係，佢都會咁樣去保護我哋。佢唔會叫我哋跌倒，但係又唔會叫我哋甩喎。即係所以就真係呢個，即係我真係體會上帝嘅愛係好深。誒，你記唔記得？又有兩隻雀仔喺度，又有兩隻雀仔，即係羅家佬提出嚟嘅。即係咁咧，就真係會體會到入邊嘅自由。一出雀仔咧，就表示好自由，好自由嘅感覺就出咗嚟啦。即係咁樣。第13天，哥林多前書2章9節，上帝為愛他的人所預備的，是人不曾眼見，不曾耳聞，也不曾想過的。你見到啦，即係呢篇就係好多即係畫隻眼啊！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冇畫，即係畫個眼啊！眼我就即係嗰陣就突然間霎起，就點樣畫隻眼咧？咁我畫隻眼，但我真係睇到人係好多人眼睛我睇啲有形嘅物質，但係我哋真係睇到上帝個計劃，所以我哋真係點樣喺個眼睛嗰陣時係望到上帝榮耀。所以呢個望到呢件事咧，我覺得好震撼啊！對我，所以隻眼咧都畫，我唔知隻眼畫成點啦，即係咁多眼睫毛，佢都唔知點解啊！即係總之就係，即係呢個就係一個好強嘅感覺。我哋點樣睇到上帝嘅視野？除咗我哋人睇到視野之外，我哋睇到深層次上帝嘅視野個當中咧，咁樣。第14天，約翰福音1章12節。然而，凡信他、接受他的人，他就賜他們權利成為上帝的兒女。呢篇咧好簡單啊！當我哋相信主耶穌，佢就一定拯救我哋。當我哋真係就能夠稱為佢嘅兒女，所以我就即時諗咧就係又畫手咯咁樣，總之我拖住你啦。即係我上帝係拯救我啦，呢個拯救咧就即時出現。只要我哋相信佢，佢就會拯救我。即係呢個就係好簡單嘅關係，能夠將我哋真係知道我哋嘅信仰係好真實嘅。即係呢個咁樣。嚟到呢度得唔得啊 ？OK 嘛？好，企業嘛？可以啊。OK。嗱呢個咧，我哋嚟咗第2個禮拜咯，14日。我哋就諗，跟住有同工咧就開始留意到我係畫呢畫啦。跟住咧同我傾，牧師，你畫畫嗰陣時咧都擺落框嗰度嘅，係咪啊？我就跟住你話，你其實可以畫闊啲噶咁樣。咁跟住咧，我即係呢個唔好框住你啊，一個框咁多即係可以大啲啊咁樣。咁啊，試下咯咁樣。呢個就係落第15篇嘅開始。第15天，馬太福音6章9至13節，主禱文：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日用的飲食，今日賜給我們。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不叫我們遇見試探，救我們脫離兇惡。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你的，直到永遠。阿門。呢幅咧，你見到咧，我就將佢橫向咗，就變咗成版啊咁畫。呢個咧就係即係呢個就係第15日我功課，因為唔係功課，即係畫嘅嘢啦。我相信。主禱文係登山寶訓一個好關鍵嘅一部分，好重要嘅一部分。咁而同時佢都表達咗，我就好相信佢就講第一篇道，即係主禱文嗰陣時咧，佢已經想到自己係受害嗰刻，佢由 day one 已經知道個 day end 係點樣。因為耶穌基督嚟世上係知道自己做乜，佢唔係唔知自己做乜，佢係知道自己做乜。
所以呢個佢由佢第一篇道當中已經係描繪緊終極嘅即係佢復活同埋被釘嘅十字架時究竟係點樣。所以我真係呢個就係我嘅感覺，就係佢個 crown 個 throne 同埋個十字架已經喺度，即係咁啦。第16天，以弗所書3章17至19節，你們就會紮根在上帝的愛裏，保持堅壯。我又願你們像上帝所有的子民一樣，能夠明白他的愛是多麼的長、闊、高、深。基督的愛實在太偉大了，人不可能完全明白，但我願你們都能經歷他的愛，這樣你們就會擁有來自上帝的豐盛生命和能力，以至於完全。呢幅就係即係其中一幅咧，係我好震撼我嘅畫，因為咧呢幅畫好似插圖咁樣，即係人哋都睇唔出呢幅係畫嚟嘅，係因為插圖咁樣插咗佢。我自己畫到手震嘅，點解咧？咁真嘅，我唔知點樣畫到出嚟。總之個感覺你見到啲樹個感覺層次感啊，個 texture 啊係出嚟，但係最關鍵嘅，我都係體會上帝嘅 marvelous of love， 佢嘅上帝愛。當你真係感受過啲嘅愛之後 ，you never see the end of it。你見唔到盡頭㗎，頭即係啲樹根咁樣，佢落得好深好深。呢個就係上帝愛包圍我哋嘅方法，令到葉子係永不枯乾嘅方法。所以佢真係好落實地，俾我啟發到，我感受到，只要我種響呢個，我哋係又深又廣嘅話咧，我哋上面係一定茂盛，一定茂盛。所以睇呢個，即係呢幅畫入邊，睇你我 day one 嗰棵葡萄樹，你諗下呢個爭咗幾耐啊？就係2個禮拜。即係我真係覺得係冇可能，係真係冇可能。睇先啦，呢個睇先幾多個字啫，8啦。你睇下 day one 就係咁，即係我真係好難想像能夠去畫到，即係2個禮拜差距，我能夠畫到呢幅。所以就呢個真係上帝嘅工作，而完全唔係我嘅工作。第17天，詩篇107篇15節，願他們因上主的大愛頌讚他，因他為愛他們所做的奇事讚美他。呢篇就係我哋真係睇到上帝嘅恩典，即係我要感恩啊！我一定要 Thanksgiving 要感恩，因為佢無微不至嘅愛，佢冇犧牲嘅愛，即係咁樣。咁我咁諗咧就諗到個感恩啊！你諗起咩？我諗起南瓜啦，即係感恩節啊嘛嚇。感恩節就諗起南瓜，咁我又會畫隻手啦。所以我真係好體會到，我畫隻南瓜嗰陣時咧，都好俾心機畫隻南瓜，都好俾心機嚇。即係睇啊，即係南瓜同埋隻手，就係我呈現俾上帝。即係其實上帝唔食南瓜嘅，但係我呈現俾上帝一個南瓜，即係咁樣嘅做法，呢個就表示我對上帝嘅感恩。第18天，羅馬書8章28節，我們知道上帝使萬事一同效力，讓那些愛上帝又按他旨意蒙召的人得益處。羅馬書8章28節。係一節好清晰嘅經文，係俾我哋睇到我哋嘅 purpose 係乜嘅，我哋旨意係乜嘢，所以我哋真係要好努力去做。但係當我真係畫呢篇畫，呢篇又係我一篇好感動嘅畫。當我睇呢幅畫嗰陣時，我真係諗，你俾我旨意係乜咧？你俾我好多大嘅旨意，細嘅旨意，我就嗰刻諗。就算你俾最細嘅旨意我，最細嘅旨意我都能夠做。最細嘅窿係咩窿咧？就係針孔。雖然呢個即係我冇咁嘅解釋，你都唔知係乜嚟嘅，係咪？但係我真係話最細嘅窿就係針窿，就最細嘅針窿我都能夠穿過去。
所以呢個咧就係，所以我畫呢幅畫嗰時，我自己個人咧，我係好感動。縱使上帝你俾最細嘅窿我都能夠捐過去，呢個就係你嘅旨意嘅臨在。雖然呢幅畫係，即係我喺呢咁多日當中，除咗16日嗰幅棵樹之外咧，呢幅係我其中一幅好中意嘅畫。OK。第19天，羅馬書12章1節。所以，親愛的弟兄姊妹，我勸你們因着上帝為你們所做的一切，你們要把自己的身體獻上，作為聖潔的活祭，就是上帝所悅納的祭。這是真正敬拜他的方式。呢篇羅馬書12章1節係大家都好熟嘅一段經文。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是聖潔的，是神所喜悅的。你們如此侍奉，乃是理所當然的。我哋睇就話成個嘅主題，我真係感覺到，即係我感覺到，即係我哋點樣敬拜嘅話，我就要完全投入 all in 呢個感覺。有時唔係話我哋盡力，唔係盡力。你知唔知道點解警察係往往追唔到賊啊？警察追唔到賊嘅原因係咩咧？因為佢咩嘢重啊？唔係，心態。警察咧就係盡力而為，個賊咧就全力以赴。我唔知點翻譯啊呢個。總之，個賊係會因為你俾你捉咗一次啊，佢就玩完啊嘛。個警察咧捉唔下，你捉唔到呢次，仲有下次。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嘅心態。但係我哋好多時侍奉咧，就係個盡力而為，但係我哋冇全力以赴。所以我真係覺得呢個全力以赴一嚟到咧，你一個好 freedom 啊！你真係好似好 freedom， 好 free。咁啊，創造你哋自己個侍奉，所以呢幅畫咧係好自由，係好 all in 個感覺。呢幅畫就係哇！我真係畫嗰陣時，我覺得哇！真係呢幅畫又係一幅，即係我自己覺得好中意嘅畫。即係我都唔知點解會畫到咁嘅靈感畫到呢幅畫，但係呢幅就係羅馬書12章1節真正嘅意義地方。第20天。馬可福音14章36節，耶穌基督嘅禱告，他大聲呼喊：阿爸父啊，對你來說，凡事都可能，請拿走這苦難的杯吧。可是不要按我的意願，只要照你的旨意。呢幅係即係耶穌都係自己講嘅。佢能夠真係體會到上帝旨意嘅真實，同埋佢哋願意順服。所有人都唔願意自己受傷害嘅，但除非嗰個係上帝嘅旨意，你就要默默承受。但係你都好開揚承受。呢幅咧就係嗰陣時我就諗，即係我諗耶穌嗰陣時嘅樣係點咧？我唔識畫樣嘅，你先冇乜樣，個樣係好難畫嘅，我唔識畫啊。咁啊畫咗個背，即係咁樣。即係我就係趴喺度咁樣，咁就係感受到佢自己個沮喪啊個力量，但係願意交託嘅力量，即係咁樣。第21天，馬太福音6章34節，所以不要為明天憂慮，因為明天自有明天的憂慮，今天的煩惱，今天擔當就夠了。呢幅大家都要睇到咧。嗰個垃圾係咩嚟嘅咧？就係憂慮咯，抌咗個垃圾，即係抌咗垃圾落垃圾桶。點解咧？即係因為明天嘅憂慮交俾明天，知唔知啊？等陣先，我小心講翻呢句。明天嘅憂慮會蠶食明天嘅。OK， 明天嘅憂慮係會蠶食明天。你今日唔憂慮，聽日就唔會被蠶食。憂慮唔係蠶食你今天，憂慮係蠶食你嘅明天。
所以我就話，盡快將個垃圾抌咗垃圾桶咧，呢個能夠保障你自己個明天係會光明。因為明天嘅明天嘅憂慮係會蠶食明天。呢個就係我嘅關鍵。嗱，而家去到第3週咯，第3個禮拜啦，即係咁樣。跟住第4個禮拜咯，好嘛？行去第4個禮拜咯，好嗎 ？OK， 留啊，第22日。第22天，馬太福音6章9至13節，同樣係主禱文，你都可以喺心裏面一同默念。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日用的飲食，今日賜給我們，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不叫我們遇見試探，救我們脫離兇惡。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你的，直到永遠。阿門。呢幅畫就係我成本畫冊嘅轉捩點。點解咧？頭先聽到呢個係主禱文。上個禮拜啱啱第 day 15嗰陣時，我咪做咗靈修咯。點解呢度重複嘅？咁跟住咧，我就嗰日我真係冇靈修，我就試下自己嘅畫工係點咧？點先？我諗住天開了，咁就畫啦，畫。你睇唔睇到天開了咧？係乜都睇唔到。我真係表達唔到，我表達唔到出嚟。我死啦！呢本畫係畫喺呢度噶嘛，畫喺度嘅喎。咁點算咧？咁啊破壞咗我成幅畫冊啦！我真係有好感謝主，有個啟迪俾我。離了我，你不能作什麼。我嗰日真係完全冇靈修嘅話，我就竟然到，我完全畫唔到，好神奇，真係好神奇。但係呢日我真係冇靈修，因為靈修咗啦，所以我感覺到我真係冇力量、冇能力、冇靈力去繪畫呢幅畫。咁所以呢幅畫就係個關鍵。我離了我，你不能作什麼。所以呢個就係，我就以後就唔敢再唔靈修啊！你明唔明啊？你唔敢再唔靈修，因為知道呢個真係唔係你嘅能力，係上帝施予俾你嘅。所以第23日開始又開始翻靈修，即係咁。第23天，約翰一書1章9節，如果我們向上帝承認自己的罪，他是信實公正的，必會赦免我們的罪，洗淨我們所有的惡。第23篇，我知道22篇嗰陣時係咁樣，即係咁樣出嚟。咁所以咧，23篇我好醒覺。佢話呢個要寬恕，上帝一定寬恕我哋嘅罪，但係寬恕用上帝嘅血洗淨我哋。咁乜嘢洗淨？我真係我覺得我係即係就咁講。我覺得我係真係希望好多人好大嘅寬恕我呢個睇法，即係對上帝嘅不敬。所以我就話最大嘅水，你洗淨洗滌你，咁咩咧？去到瀑布嗰度，瀑布咧就能夠洗淨我好多，即係個人進入瀑布當中去洗淨我，即係咁樣大量嘅水嚟洗淨我。我就畫咗呢幅畫，所以就話真係呢個我哋愛係俾上帝好大嘅水去洗淨我哋，所以我哋真係可以無罪之身面向上帝。第24天，詩篇32篇1至5節，曾經叛逆卻得赦免，罪惡被一筆勾銷的人，多麼有福！犯罪的記錄已被上主清除，生活全然誠實的人，多麼有福！我拒絕認罪的時候，身體消瘦，終日長嗟短嘆。你管教的手晝夜重壓着我的力量如同盛夏的水蒸發。最後我向你承認了我所有的罪，不再隱瞞我的過犯。我對自己說，我要向上主承認我的叛逆，
你就赦免了我的罪惡就無影無蹤。我的罪惡就無影無蹤。所以呢幅畫咧，你就見到我將所有我嘅罪惡咧，就擺喺隻船度，送咗俾上帝，飄走咗。我就將即係我體會上帝嘅愛好真實，所以點樣將我嘅過犯送翻俾上帝處理？我處理唔到我自己嘅罪，講唔到我處理唔到我過犯，所以我就真係能夠咁樣去能夠送翻俾上帝，等上帝好地祝福翻、收納我嘅罪。呢個就係我嘅，呢個就係即係好混亂嘅，就係我啲罪啊，即係咁樣。所以呢個就係咁樣。第25天，以弗所書4章32節，你們反而要彼此善待，有溫柔的心，互相饒恕，正如上帝藉着基督饒恕了你們一樣。呢幅係一幅即係個素描，呢幅係素描嘅。呢個公仔我係我響以色列嗰度買嘅，呢個公仔擺喺我度。復和呢個字，我諗大家都唔會陌生。而我自己係做監獄工作，做咗34年。我喺監獄工作度推動好多嘅復和司法 （restorative justice）。我係好推動呢件事，響中國大陸同埋國際去推動呢件事。我睇翻呢幅嗰陣時，睇呢幅畫嗰陣時，我又睇到佢真係好俾我擁抱兩個公仔，好擁抱嘅話，正如即係巴勒斯坦同埋以色列一樣，去擁抱翻對方，復和就係咁嘅開始。所以復和係好珍貴、好珍惜到，係呢個支撐到我哋嘅信仰嘅所在。所以我哋無論點樣，一齊要追求復和。第26天，哥林多前書13章5節下，愛不計較人的過犯，愛不計人的過犯，即係愛係唔計算人嘅惡啊，即係咁講。響呢個好特別嘅呢個就係，當我哋睇，即係我呢幅又係我幾中意嘅幅，我就抹咗佢隻手，揾個手抹咗佢，但係抹咗係痕嘅喎。我點樣抹咗過犯咧？雖然有痕，但係呢個唔會阻止到我哋去不計算人嘅惡。呢個心情就係我真嘅心情。等於我哋抹咗去，人哋仲有，唔會抹咗係冇嘢嘅，但係抹咗去當中係能夠將你自己嘅深刻嘅記憶能夠擺低，能夠去承載更多嘅恩典去嚟到。所以同埋呢隻手咧係我嘅手嚟嘅，即係你睇下呢隻手幾似我，係我嘅手。即係咁樣，即係畫呢隻手嗰時咧，就係又好特別。即係我感覺到我自己嘅手抹咗去個罪過，即係真係呢個係，即係我覺得都幾感動啊！即係咁樣，即係咁咯。第27天，哥羅西書3章23至24節上，無論你們做什麼，都要甘心樂意，就像是為主做的，而不是為人做的。要記住，你們服侍的主人是基督。呢幅畫咧，即係哥羅西書呢節經文，對我嘅感動，呢幅又係我其中一幅好中意嘅畫。因為我哋好多時諗到，你要輔助弱勢係啱啊，個個都會係好希望輔助弱勢噶嘛，係咪？你記得今年 You do all the things all with all your heart, work for the Lord, not for man. It is the Lord Christ you are serving. 你真正去真係幫你哋去建立嘅，你其實好似 serve 緊個老人家，實際係 serve 緊主耶穌基督。咁我體會畫呢件事咧，我就呢個咁樣，你伸隻手 serve 嗰個老人家，其實 serve 緊後面嘅人，即係話你中間揞住個老人家咧，其實係 serve 緊上帝。每個人響真係你做嘅嘢嗰陣時，你真係感受到上帝喺背後，上帝喺背後。但係最驚奇，我最驚奇嘅咧就係點解耶穌可以畫到咁靚仔啊？即係耶穌，我真係哇！
哇，畫到咁靚仔嘅，即係個差異好大啊嘛！即係哇，即係我自己都震驚，點解畫到耶穌咁靚仔嘅？即係咁樣，即係我真係覺得呢個即係好正咯，即係俾我好深刻。哥羅西書3章23到24節變成咗好刻意地咧，我自己嘅經文啊。當我真係做乜嘢嗰陣時，做任何嘢 ，We are serving Lord, not for the man. This is the Lord Christ you are. We are serving. 呢個咁嘅心真係好注入咗我嘅心。第28天，詩篇115篇第1節：上主啊，榮耀不歸我們，不歸我們，因你的慈愛和信實，願一切榮耀都歸於你的名。呢篇咧又係好特別嘅。呢幅你要個人祈緊禱，呢個係嘅，即係咁樣。最關鍵嘅即係個點咧，就係個太陽。都講啦，呢本畫冊咧係基本上係白底嘅，白底㗎。所以我就想將個太陽描繪出嚟，佢都係白底嘅啫。所以我就將個太陽，我真係將個太陽，即係好似好 meditational 咁樣，係咁畫圈，用支顏色筆係咁畫圈。我唔知畫咗幾多個圈，我諗畫咗大約都，我諗起碼都1000個或者2000，未必1000個圈啦。畫，慢慢畫，慢慢畫，慢慢畫。我就真係我畫緊時候，我仲記得，我沉喺呢個位度，係咁畫，係咁畫，係咁畫，畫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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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即係咁樣度，我畫咗個幾鐘。我真係見到，當我真係咁樣做嗰時，我真係好體會到經文所講，佢個愛係真係好大好大，同埋俾我體會到佢個真係能夠喺佢個好 faithful 佢個 love 當中，佢體會到佢嘅名字嘅 glory。所以呢個係咁 meditation 咁樣做，好重複咁樣做，係好幫到我自己能夠進入個狀態，進入個上帝嘅國度裏面咁樣。所以即係你話普通人我唔知佢睇唔睇得明啊，但係對我嚟講，哇！呢個就係即係好震撼我嘅地方。嗱，呢個第4週啦喎，第4週啦，得返個半週啊，即係個半禮拜啊。第29天，耶利米書29章13節：你們如果全心全意地尋求我，就必定尋見。呢幅係就係我自己係點樣體會呢幅畫咧？我做一個即係只要我哋全心全意去揾佢，我一定揾到。咁我就揾個愛心型電筒，即係好似比較叮當咁樣啊！愛心型電筒一照，啊，真係推出嚟喎！即係好似白色個十字架咧，就出咗嚟喎。其實我白色十字架，我係用第二啲方法去演繹呢個十字架嘅，即係咁樣去一照咧，咁出到嚟喎。即係其實我哋嘅生命，我真係喺上帝面前好震撼，即係好能夠你係清晰用到上帝個電筒個愛心嘅電筒去做咧，你一定睇到上帝嘅蹤影。即係呢個就係我嘅嗰陣時嘅體會，好清晰。第30天，約翰福音15章7節：你們若常在我裏面，我的話也常在你們裏面。凡你們所願意的，祈求就給你們成就。呢個就係當我哋有沮喪嘅時候，我哋往往答案都係會好沮，即係我哋就有遇到問題嘅話，我都好沮喪。就好似你呢個我覺得呢個女仔啦，你畫緊就女仔㗎，呢個即係咁樣好沮喪。但其實咧，上帝恩典永遠都同我哋，只要我哋與上帝連結就得㗎。我哋點解要沮喪？就因為同上帝愛係連結唔到，所以導致到我哋係冇咗呢個福分。所以話我哋一定要常常與上帝愛 connected。Once you connected, you will be okay。即係呢個感覺就係呢幅畫畫嘅嘢，即係存在。第31天，箴言8章17節：愛我的，我也愛他；尋求我的，必會尋見。
呢幅畫咧就係、又係一幅我好中意嘅畫。呢幅畫有冇立體感啊？都有喎。呢幅畫就係一個隧道，因為我覺得而家好多人佢喺好唔同嘅處境嘅當中，好低落嘅處境，佢都覺得自己喺山窿嗰度。山窿有冇出口啊？冇出口，得一個入口就出口得一個。但我真係覺得唔係㗎，佢最多就只不過喺個隧道裏面，縱使都係一樣嘅黑暗。但係記住，隧道係總有條出路，去邁向一個更美好嘅地方。所以呢個咧就係我話，只要我哋肯去尋求 ，and seek me diligently will find me。佢真係能夠，佢只要你努力去尋求，一定尋見。所以我就話起咗，即係努力啊！咁點咧？就起咗石嘅通道、石嘅隧道出嚟，響出面又呢兩隻雀仔又出嚟啦。即係咁樣，真係有陽光，好燦爛嘅陽光等待住我哋。縱使你哋係響個隧道裏面繼續行啦，繼續行，一定會揾到你嘅明天同埋陽光。第32天。啊，等先嗱，呢篇都係即係 sorry 啊，即係呢幅睇唔到，呢幅咧又係一篇，即係都我覺得真係好立體同埋好震撼我嘅。即係你話好似好普通，但係呢篇真係一啲都唔普通啊！第32天，但以理書9章4節。我向上主我的上帝禱告，認罪說：主啊，你是偉大而可畏的上帝，你總是履行你的約，信守你的諾言，以永遠的慈愛對待那些愛你、遵守你命令的人。呢個就係即係但以理書好清晰地講到就話，佢呢個應許永遠唔落空，呢個唔會落空嘅應許係好難得。所以我就應許喎，又話手喎，咁跟住我就握住手，即係手指尾你啊，唔好走失啊，你唔好走失啊，咁即係咁樣，咁我畫咗呢幅畫出嚟。呢個就表示上帝對我哋嘅承諾永不落空。第33天，但以理書9章9節。主我們的上帝是慈憐寬容的，雖然我們竟背叛了他。我哋呢幅即係呢幅，我畫嗰陣時咧，就係好體會到即係上帝即係個憤怒啊！雖然我哋好多時都會背叛上帝去諗去做嗰啲嘢，但係咁樣去做咧，我哋就係唔知點解去做咗啦。但係我睇到呢個就係，雖然我哋背叛佢，但係上帝嘅慈愛擁抱住我哋。雖然擁抱嗰個人咧係唔會嬲嘅，雖然我哋會嬲到爆。但係我哋真係唔會嬲，即係上帝就唔會嬲我哋，所以呢個嘅感覺就好放心到。第34天，但以理書9章18節。我的上帝啊，求你俯身聆聽我的祈求，睜開你的眼睛，看看我們絕望的處境吧。我們這樣請求，不是我們配得幫助，而是因為你有憐憫。憐憫兩個字對好多人嚟講，憐憫即係我可憐佢啦。但係我真憐憫真係唔係咁嘅意思。我覺得，所以我就呢幅又係我一幅好感動嘅畫。呢幅就係咧，呢幅即係絕對原創啦。呢幅畫就係即係點咧？就係我諗到憐憫就係因為上帝十架嘅犧牲，咁而引導我哋有憐憫嘅心去俾我哋。所以我將個十字架 pulverize 咗，好似 Matrix 咁咧 pulverize 咗，炸咗，慢慢形成翻個 mercy 出嚟。即係個 mercy 係由個十字架 pulverize 咗嘅情況之下去建立出嚟。所以呢個就我好深刻記得，所以 mercy is come from the cross, the sacrificial of the cross on the cross， 即係咁樣呢個。第35天，但以理書9章20
至23節。我繼續禱告，承認我的罪和我同胞的罪，為上主我上帝的聖山耶路撒冷向他祈求。正禱告的時候，我之前在異象中看見的加百列，在獻晚祭的時分，飛快地來到我這裏。他向我解釋說：但以理啊，我來這裏是要給你洞察力和悟性。你一開始禱告，就有一道命令發出。我現在就是來告訴你那個命令的，因為你對上帝來說非常寶貴。你要仔細聆聽，好明白異象的意思。呢個呢，就係我好體會到禱告能夠直達天庭個感覺，直達天庭。所以我當我禱告嗰時咧，一頁一頁紙啊，啪嚟到我身邊。所以就話我哋禱告係可以直達天庭呢個感覺。呢幅畫就係咁嘅意思。第36天，歷代志下20章6節。耶和華我們列祖的神啊，你不是天上的神嗎？你不是萬邦萬國的主宰嗎？在你手中有大能大力，無人能抵擋你。呢幅就係一個即係最後一幅我用手畫嘅畫，即係唔係用手畫，我乜都用手畫，即係畫手嘅畫。今次我就將佢托起成個地球，我真係感覺到佢就係地球嘅主宰，上帝即係上帝就係地球嘅主宰。我哋所做嘅一切都係基於佢，即係立於佢，基於佢。所以呢個咧感覺咧就係，即係我係好開心能夠畫到呢幅畫嘅。即係我覺得呢幅畫，我真係覺得係畫得幾好，同埋係好到位。嗱，我體會到上帝主權就係喺佢嘅手中。主權，即係我哋所有人都好容易將個主權交翻俾自己。我哋主權就係俾耶穌基督，就係俾上帝嗱執掌到呢個世界嘅發展。第37天。先啊，sorry， 仲有4篇，希望即係仲有5幅 slide， 我希望同大家講埋呢幅，我先落去好嘛？第37天，歷代志下20章7至9節。我們的神啊，你不是曾在你民以色列人面前驅逐這地的居民，將這地賜給你朋友亞伯拉罕的後裔永遠為業嗎？他們住在這地，又為你的名建造聖所，說：倘有禍患臨到我們，或刀兵災殃，或瘟疫饑荒，我們在急難的時候，站在殿前向你呼求，你必垂聽而拯救，因為你的名在這殿裏。呢幅畫係好特別嘅一幅畫。我淨係諗畫嗰陣時，我諗我哋點樣站喺危機嘅邊緣去看待我自己嘅生命。所以我係站喺個懸崖邊望住下面嘅海，懸崖邊去畫嘅。但畫完之後，好大嘅醒覺。你睇下，我似唔似躺喺個沙灘嗰度望住個天？似唔似啊？係咪啊？你見到呢個懸崖，就係見到個天咧？係即係我畫完之後，佢突然間俾我感覺。所以話懸崖定係天空，係真係我哋個演繹，可以一時都去轉變。上帝嘅愛係足夠令到我哋好快脫離我哋險境，而達到我哋響天空躺喺沙灘上面個感覺。即係呢個就係哇！即係我覺得好神奇啊！呢個真係好神奇。第38天，歷代志下20章10至12節。從前以色列人出埃及地的時候，你不容以色列人侵犯亞捫人、摩押人和西爾山人，以色列人就離開他們，不滅絕他們。看啊，他們怎樣報復我們！我們的神啊，你不懲罰他們嗎？因為我們無力抵擋這來攻擊我們的大軍，我們也不知道怎樣行，
我們的眼目單仰望你。當我哋好多時都好似萬軍千兵，即係千萬兵咁樣壓制我哋，我哋喺危險嘅境地。但係縱使我哋坐喺危險嘅地方，但係我都係去仰望上帝。呢種仰望唔係冇能力嘅仰望，而係我哋有能力，因為我哋嘅能力已經用盡。我依靠上帝，依靠上帝力量去抵抗縱使危險，但係我都能夠堅持。第39天，歷代志下20章15及17節上，你們不要懼怕，不要因這支大軍而氣餒。這場戰鬥不是屬於你們，而是屬於上帝的。但你們甚至不需要作戰，只管各就各位，站在那裏觀看上主得勝。上主與你們同在，你們不要懼怕，也不要氣餒。縱使我哋好多時都好似即係響低谷嗰度 ，valley 嗰度 ，valley of the death 一樣。但係我哋望住高山，我哋歡呼喜樂，甚至我哋可以開聲，我哋嘅勝利。咁樣嘅話，我哋就會能夠站響 even 得個低谷，你站喺個高台上面，然後預告上帝榮耀嘅開始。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就算響低谷，我都依然能夠讚美，依然能夠得勝祈禱。最尾一章第40天，希伯來書11章6節，沒有信心就不可能討上帝的喜悅。無論誰想要來到上帝的面前，都必須相信上帝存在，並且相信他會賞賜那些真心尋求他的人。呢幅就係呢個40天禱告本書冊嘅最尾一章，我好小心揀呢章，因為呢章我睇到就係人非有信就不能得神的喜悅，所以我就畫咗件禮物，信呢個禮物送翻俾上帝，即係話我唔能夠對上帝冇信，我相信我哋對上帝嘅信係實在嘅，能夠咁樣呈現翻嘅禮物，我就覺得好開心。嗱，喺40天成畫完咯，我真係好怪。畫完呢40天之後，哇！我咪又可以嚟過。畫80天都得啦，41天都得啦，一樣攞翻咁多嘅畫筆，一樣咁多，但係上帝終止咗，我真係畫唔到。呢40天禱告呢個畫冊就咁樣就停止咗，我唔再畫得到，我唔係冇心機，唔係冇心情，亦都唔係冇時間，就係呢一刻佢就攞翻咗呢個能力。我唔知點解，所以我就當我畫完40個手冊之後，我隔咗1年，我就將佢擺出嚟，因為哇呢個好好啊，咁不如牧師你掛出嚟啦。即係我就唔想張揚，因為我唔係畫家，我無謂去張揚啦。但我記得真係好清晰知道，上帝嘅愛喺呢40日裏面與我同在。屋企人見到我日日趴喺度畫畫，日日畫幾個鐘，日日畫幾個鐘。我真係呢個經歷，我真係好深刻。但係完咗之後就冇，就好似第22日我冇靈修就冇，唔係我之後冇靈修，但係我做咗就冇。所以咧掛出嚟呢40幅畫就係我自己寫之後我牆度有40幅畫。你見到咧，我啲畫咧。全部，因為我唔係畫家啦，冇個 style 嘅，我唔會有 style 嘅。但係仲像我就係嗰陣時嘅啟迪係點樣，我就畫出嚟。上帝嘅愛好深，我知道好深深咁與我同在。所以咁樣呢40天嘅畫，我呢個靈修嘅經歷就咁樣寫低咗。所以呢個係即係我覺得好成日，好多人叫我出啦，你出畫冊啦，出啦啲，最出尾啊！呢啲係小學雞嘅嘢，即係我點出得咧？
即係所以我就冇諗。總之，但係嚟到我寫字樓嘅人咧，總會同我都會同佢解釋呢個畫係點樣嚟嘅，但係冇今日咁樣去逐幅解釋咯。好啦，就我停呢度先。牧師，你 OK， 多謝。多謝李牧師嘅分享，可以飲啖水啦，係啦。咁我而家將時間交俾何善斌博士，有一啲嘅回應。李博士都要坐低唞一唞先嚇。我係新約研究，亦都係數學嘅。咁我係畫畫好差嘅啊！我諗第一次去回應，不過一路聽，我至少聽咗40句嘅經文，同埋40句嘅一個好深嘅體會。咁我對我好大幫助。我只能夠，因為我嘅稿都係得幅畫咁多，我只能一路聽去組織我嘅回應。嗱，時間關係，我主要係回應幾點嘅啫。第一咧就係回應。我睇畫畫好似係經驗嘅表達，即係第一有陣時畫畫係好多時係我哋經驗嘅表達。嗱，我自己親自嘅經歷咧係，我讀神學嗰陣時咧，我喺美國讀神學，我哋試過揸車咧係去 Saddleback Church 嘅。嗰陣時 Rick Warren 嘅 Saddleback Church 咧就仲係喺一個曠野係搭咗一個廳嘅啫。嗰陣時佢好堅持唔要起 building 嘅。我記得阿 Rick Warren 佢講過，即係一起親建築物咧就等於限制咗成長啦。所以嗰陣時我係試過喺一個好大嘅 tent， 即係好大嘅一個布幕嗰度去敬拜。喺嗰次敬拜，我反而喺呢個經驗，令我諗翻起約翰一福音第1章嗰個道成了肉身，係好似一個嘅活嘅會幕喺我哋當中，最 dwell among us 係好似會幕住喺我哋當中，所以嗰個經文同嗰個經驗嘅畫係好貼切。喺你當中我都見到，特別開頭嘅時候係嗰啲經驗與畫嘅結合，呢個第一個發覺畫畫有呢一個嘅主題。第二個咧就畫畫係一個好似一個 paradigm， 好似一個嘅構圖。即係去將你理解嘅神學去表達出嚟。嗱，所以咧，其實頭先係一個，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咧，去講神學與遊樂嘅嗰個嘅結合㗎。Theology，仲有成係點啊 ？Course playfulness 啊，因為一方面我睇下李牧師畫得好開心，但係其實背後係佢有啲係神學嘅表達。好似我哋做新約研究，我哋睇4個福音係耶穌嘅4個嘅畫像，即係唔係講佢個衝突一定有，因為有4個唔同嘅構圖。你呢就好似係透過幅畫去表達有一啲你對耶穌基督嘅時候，好多次你都重複嘅，我聽到即係自由、十字架係你嘅好深嘅神學，你就透過你嘅畫去表達出嚟。第二樣嘢 ，drawing as paradigm。但係第三樣嘢，我覺得反而係我喺成個 talk 領受得最多就係你畫畫係一個啟示，即係畫畫係神俾你一啲你冇嘅嘢，唔係你自己嘅經驗或者神學投射出嚟或者總結嘅嘢。咁包括就係你話你睇第22日啦，去睇即係你冇靈修就畫唔到畫啦，或者40日之後你發覺畫唔到，你睇到嗰個係神俾你嘅一個嘅啟示。呢個我嚟理解係聖靈嘅工作嚟嘅。我自己喺我一生裏邊最大嘅一個啟示咧，係一個人為我代禱，佢有先知恩賜去為我代禱。嗰陣時我好想去再讀書，我嗰陣時做緊牧者，好想去再讀書。咁佢就畫咗個鐘，然後就同我講一啲類似禱告即係嘅語言啊。我佢知道你好想去讀書，但係而家唔係時候，唔係時候。到時候我會帶你一個海闊天空嘅地方，係一個先知性嘅預言。而佢俾我畫出嗰幅畫咧，就係一個鐘，未到時間。咁喺嗰陣時之後，果然真係神就俾我有好多嘅恩膏去做講道牧養嘅恩賜。
然後我仲按立咗做牧師添，係過咗好幾年，我之後先至去英國去讀神學。我睇你嗰幅畫有幾個嘅，譬如你話兩隻腳究竟望懸崖啊望天咧咁，我覺得嗰個係神俾你一啲啟示嚟嘅，即係唔係你諗出嚟嘅答案而係神俾你嘅一啲嘅啟迪，你可以有兩個嘅角度咁然後你去決定。同埋你睇到嗰個嘅但以理書第9章，你講我即係但以理其實係一個認錯嘅禱告，我哋而家俾人驅逐唔係求你幫我，唔係因為我哋應得你嘅幫助，而係因為咧你嘅憐憫我覺得呢個由你就畫出嗰個好似一個解畫，即係一個人解變跟住變咗第二啲嘢咁。我覺得係嗰個係神俾你一個新嘅啟示，係帶領你嘅前路即係如果今日以色列可以 get 到呢個啟示，佢唔會走去殺人放火㗎，即係佢睇到呢個唔係佢應得嘅嘢其實係神會有審判喺後邊。最後尾咧，即係呢個唔多講啦，就係畫畫亦都係一個 evaluation，即係好似即係睇見我唔能夠作什麼一樣。但係總結嚟講，畫畫係表達我嘅經驗，畫畫表達我哋神學嘅構圖，但係仲有畫畫係一個聖靈俾我哋新嘅啟示。但係最終嘅我都係領受到係要用心去做尋日有一位老師同我分享要用心做好每件事咁我就睇見李牧師，當佢用心去畫好每一幅畫，即使喺佢眼中可能覺得係一啲小學雞嘅，但係當佢用心去做畫好呢樣嘢，喺嗰度我相信你可以有40篇嘅講章㗎或者咧你會睇見點解要用心去做，因為你之後未必有機會咁做，係咪？即係嗰個我覺得後尾個 ending 好緊要。你今日hea住唔好啦，唔用心，我哋未必有機會再讀神學㗎。你未必有機會見到我㗎，可能我聽日就瓜咗㗎，係咪？恩典嚟㗎，我亦都冇機會見到你㗎。即係我睇到呢個一個恩典，係一個獨特嘅機遇，我哋就會用心去做。而咁樣嘅時候，我哋就會對自己、對神會發現到更多神俾我哋嘅恩典同埋帶領。我嘅回應係咁多，唔該。